好啦，咁歡迎大家收到我哋賭博研究所啊，咁繼續同大家嚟到去講翻嚟緊2026年2月25號星期三跑馬地賽馬嘅賽事啊。嗱，咁今次我哋呢個系列啦，就叫做單車一槍過，同大家買翻兩隻馬匹嘅。至於今次我哋買到嘅場合呢，就會係呢一場嘅第8場啦。嗱，呢一場第8場就係我哋嘅3班1200米草地 B 欄嘅賽事嚟嘅。嗱，喺度提醒翻大家先，如果未訂閱我哋嘅觀眾呢，都記得係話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啦，無論係我哋嘅賭博研究所頻道啦，甚至係話我哋賭博研究所嘅後備頻道呢，大家都記得訂閱翻，因為呢兩個頻道呢係會分別去到出唔同系列嘅影片嘅，所以大家要訂閱晒兩個頻道呢，先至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哋嘅資訊噶，係啦，希望大家盡快訂閱翻咯，感謝翻大家一路嘅支持先吓。言歸正傳啦，去到講翻今場馬我哋會買到邊幾隻先咯。單車一槍過呢個系列啦，我哋純粹只會係話買到兩隻馬嘅啫。而今次啦，我哋第一隻會揀到嘅馬呢，其實我二話不說呢，都會去到揀翻呢隻4號嘅粵港之駒先啦。雖然今場馬咧其實就相當多實力馬喺度噶，你見得到咧好多馬最近都能夠跑到個第一嘅，呢隻粵港之駒咧都唔例外，佢最近都係跑第一嘅馬，咁多隻馬都跑第一，點解我會喺呢紮馬入面選擇呢隻4號嘅粵港之駒呢？我哋先嚟到睇翻呢隻粵港之駒嗰啲積先啊！呢隻馬到底佢上仗贏嘅嗰場馬有乜咁特別呢？睇翻先咯。呢隻馬呢，其實跑咗3場嘅，大家見得到。3場入面呢，佢跑出嚟嘅成績呢，就會係一個第9，一個第8，一個第1。基本上啦，跑3場得1場先係贏得到嘅啫。重要嗰場呢，係轉咗潘頓嚟到去跑呢，佢先至贏嘅。其實好明顯就係話，喂。話個資訊俾大家聽啦，係嘛？已經係話，即係話你從呢個咁嘅賽績啊，從佢嘅賽績就已經話到個資訊俾大家聽，就係話呢隻馬係得潘頓識贏嘅啫。你放艾少禮上去唔掂嘅，係得潘頓先至得噶咋。嚟緊放到潘頓上去，我覺得就係話，喂，呢隻馬係話揀得過啊。仲要你仔細睇翻呢隻粵港之駒上仗潘頓到底點樣騎佢啊？睇翻呢隻馬，喂，到底係靠實力啊，定話係符碌先？粵港之駒上仗就係呢度呢隻啦，粉紅衫藍帽嘅紅色箭嘴之咗，大家睇翻實卷跑啦。呢隻馬呢，上仗呢頭段時間你見得到呢，佢都唔係好搶到㗎，係嘛？唔能夠就一前嚟到去跑，要留翻喺大約7-8位咗咁嘅位置，仲要就係話呢，走住嗰3-4碟噶。你見得到佢其實嗰個走位啊，嗰個際遇呢，都唔係話咁理想噶，係嘛？跑起上嚟係話相當之吃力噶，依家仲走住個2-3碟，走住個7-8位，係嘛？你見得到今場馬咁多騎師想走，就證明其實就係話今場後上嘅唔着數啦，係嘛？好明顯今場馬就唔着數啊！你睇騎師嘅舉動，甚至係話成個形勢都知啦。我哋再用啲數據去支持先啦，係嘛？當然就係話，喂，唔能夠係話喂亂叫咁講噶嘛，係嘛？好多人依家就係亂叫咁講嘅，完全冇數據支持。但係我哋係一定要揾啲數據去到 support 噶，唔係能夠就係話亂咁噏話，喂，今場唔理後上，唔理後上係嘛？你睇翻啦，今場頭800米46秒44，呢啲時間擺到明就真係唔理後上啦，係嘛？完全係有數據 support， 大佬，喂，比標準時間都慢嘅，慢足0.39秒，慢步速其實唔理追噶啦，咁所以呢隻粵港之駒呢，其實今仗走住呢啲咁嘅位置呢，其實完全唔好跑嘅，完全係不利去到發揮嘅。再睇埋落去啦，你睇翻呢一隻馬臨尾入到直路嘅時候發生乜嘢事啦？呢隻馬呢，一路都真係走緊啲7-8位嘅，係嘛？沿途一路咁跑啦，去到轉彎入直路呢，佢揈出去嚟到去衝嘅，係嘛？你記得到佢轉個彎都闊嘅，大佬揈到去9碟10碟咁，蝕都蝕鬼晒，係嘛？慢步速都不得止啊，仲要呢隻馬蝕鬼到嘔嚟到去跑因為潘頓唔想塞車啊嘛，係嘛？喂，呢度大佬，喂，呢度好塞喎，係嘛？佢唔想塞車，直接揈出去，因為佢其實呢，你諗下，其實騎師騎馬，尤其是潘頓呢啲冠軍佢一騎上去實知道隻馬有冇料到所以其實佢呢，揈得出去呢，你見到佢咁樣嘅舉動，揈得出去咁大外碟嚟到蝕呢，都唔怕嘅話呢，佢就知道呢隻馬好有料，佢先至咁做。
慢步速佢都唔怕蝕，所以佢真係知道呢隻馬好有料。咁臨尾真係呢隻馬係真係有個表現喺度嘅，後上殺到翻上嚟，跑到個第一，仲要收韁嚟到去贏。咁所以證明今次潘頓呢嗰個判斷係冇錯啦，證明呢隻馬真係蝕得起個盤，係嘛，完全都唔驚你收韁翻嚟。所以你睇下艾少禮騎出嚟嘅成績同阿潘頓騎出嚟嘅成績係差天共地，一個就騎到收韁一個騎到包尾咁滯，係嘛，咁所以就係話睇得出個騎師嗰個實力嘅分別咯，係嘛，實力嘅分野咯，完全係咁。仲有就係話喂，到底隻馬夾唔夾個騎師啊，係嘛，咁呢隻馬正好啦，原來就同阿潘頓夾到嘔啊，係嘛，潘頓一騎上去即刻掂嘅，嚟緊放翻潘頓上去，我覺得掂晒啦，咁嚟緊。又唔再係話咩升班之類，繼續跑翻3班，繼續仲要跑翻1200，同上仗一模一樣嘅路程班用埋上嚟，都係谷草1200-3班，所以我覺得呢啲馬其實喂要買啦，呢啲第一根本上勁到咁誇張，係嘛，贏到嗰啲仲要係話太子啊、飛輪霸、三軍勇將啊呢紮馬，呢紮馬其實唔弱㗎，太子呢啲喂叫做係話跑第2、第3噶，跑谷草1200-3班，係嘛？你話一次第2啊符碌啫，曾經人哋都試過第3咁啊，跑到合格噶嘛，證明佢唔弱噶啦。飛輪霸贏過啊，大佬啊，贏過谷草1200嘅，係嘛，識跑嘅。三軍勇將咧，今季亦都贏過谷草1200-3班，係嘛，又係掂噶喎，又係掂噶喎。咁嗰啲咩勇霸龍呢啲馬咧又得唔得啊？喂，講緊人哋都曾經贏過谷草1200-3班，又係成大扎馬係識贏識跑嘅。咁同時地就係話咧，喂，你睇翻呢一隻粵港之駒贏過領同場嘅邊啲馬？其實原來佢就係話贏過領同場嘅某匹馬嘅，大家見唔見得到啊？佢就係話贏過領同場再出嘅好節拍啊，係嘛？咁嗱，佢贏過好節拍噶，咁而你睇翻好節拍嗰啲績啦，其實好節拍咧呢隻馬嗰啲績都唔差嘅，講緊就係話曾經跑過第2嘅喺谷草1200-3班，咁佢呢第2咧，亦都係話點咧？贏到邊啲啊？太子啊、太太精神啊呢啲馬，喂，太太精神又係嚟緊再出咯，嚟緊再出太太精神啊、輕功猛男呢啲咯，係嘛？因為好節拍贏過呢2匹嘅。咁而粵港之駒係贏過好節拍嘅，咁所以以馬論馬，喂，你計馬啦，呢隻粵港之駒其實係咪稱得高佢贏嘅好節拍贏過嚟緊同場再出嘅2匹，咁你真係比較下就知道，哇，大佬，粵港之駒好有實力係嘛？咁以馬論馬嚟緊呢場係稱得高嘅要。今次排有7檔啦，同上仗一模一樣嘅檔位，係嘛，贏馬一模一樣嘅檔位，咁相信潘頓呢好清楚呢隻馬要點發揮啊。咁賽前操練呢隻馬亦都係話，喂，做到足晒啦。咁你睇翻嘅話，呢隻馬係上晒從化去到操噶，係嘛，操足先至落嚟跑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隻粵港之駒大家不妨去到係話試一試翻啦。可以揾呢隻馬嚟到去喂揸膽咁樣嘅，所以我哋今場馬第一隻會揀到馬匹，揀翻呢4號嘅粵港之駒先咯。好啦，咁講完今場馬，我哋第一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，就嚟到講埋我哋第2隻會選擇到嘅馬匹啦。第2隻會揀到嘅咧，我就想揀翻有田泰安騎嘅呢隻3號金牌活力去到買噶，點解會揀呢隻金牌活力呢？喂，睇睇呢隻馬嗰啲績先喎。呢隻金牌活力呢，其實你見得到啦，佢最近嗰場呢就已經係贏馬噶啦。2月11號跑谷草1200-3班係話贏馬噶，仲要由田泰安去到贏。其實你望得到咧，呢隻馬呢都冇乜邊個騎師識贏嘅，唯獨是係田泰安，係嘛？所以就係話，其實田泰安係騎呢隻馬騎到好熟噶，每次佢騎親呢隻馬，基本上都有表現噶啦，好多時都有表現噶。你睇翻以往24到25年呢個馬季，田泰安騎佢基本上係跑5場全入格，2 win 1個第2，2個第3，成績係咪相當理想啊？去到今季亦都贏得到啦。咁而咁巧呢隻馬正正就係一隻好開就好，衰開就衰嘅馬嚟噶。我同大家講，呢隻金牌活力係好開就好，衰開就衰噶。咁而且好多時都係喂要熱一輪身咧，去到季尾嗰段時間先至嚟料嘅。其實你見得到嘅，上季都係季尾咧先至嚟料嘅，係嘛？好多時就係話
啊，季初嘅時候佢要逆一輪身，仲要就係話真係佢係好開就好，係嘛，贏開，哇之後就跑第三、第二、第一咁樣啊，就係咁啊呢隻馬。咁所以呢隻馬呢，去到今季，其實我覺得佢嗰個 pattern 啊都唔例外噶，係嘛？季初嘅時候麻麻咁啊，但係啦贏開呢，我覺得佢有條路會繼續贏落去嘅。咁上仗你見得到佢贏4份3個馬位都能夠贏到嗰啲乜川河洞區啊、三軍勇將呢啲馬啊，呢啲馬都話啦係一啲實力馬嚟噶嘛。川河洞區呢啲今季贏過噶嘛，贏過谷草千二3班啊，唔差嘅。三軍勇將呢啲又係唔差嘅。三軍勇將呢隻馬呢。今季2 win 噶啦，係嘛？黃志雲都贏得到嘅，啊，成績相當理想嘅。所以呢隻金牌活力呢，其實上仗喺3班贏到呢場谷草千二，都證明得到佢有實力噶。啊，喺3班係惡到嘔嘅呢隻馬。咁嚟緊對翻住呢紮馬，啊，成大紮都唔係真係話好強嘅馬。啊，咁我覺得其實呢隻金牌活力仍然有機會。咁啊，用翻熟手技工田泰安係嘛？咁啊排住個5檔靚檔，咁啊好好跑，好好發揮啊！呢啲馬操練做足，唔排除就係話嚟緊呢一場咧再贏再有好表現噶。所以我哋第二隻會揀到馬匹揀埋啦，呢3號嘅金牌活力咯。好啦，咁啊講完今場馬，我哋會買到邊2匹馬之後啦，就嚟到講翻我哋投注策略啦。咁啊今次啦買到彩池咧就係連贏及位置 Q 嘅呢個彩池，用翻呢個彩池去買翻我哋啱啱先提及到嘅嗰2匹馬就可以啦。咁啊今次就咁樣買，咁如果大家同你同路的話，咁不妨試試喺嚟緊嘅呢個賽馬啦。希望大家贏錢，我祝大家贏多啲咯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咁啊大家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，仲有 like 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條 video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